因為有人拍片。呢個係稀有啲嘅姓張嘅同學，唔係我同學啊嚇！講第670次600萬 rank。排位最好唔好玩到。邊度啊？係咪追擊啊？追擊好嘔心嘅。咩啊？追擊啊！追擊好嘔心咩？唔係咯，追擊好準㗎嘛。你唔好而家有啲電話聲，唉都 OK。喂，唔好封追啊，都冇窩頭，佢哋會封就知道。Oh my god！我突然間收咗。快啲！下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哇！睇到盾牌！good。盾牌。喂。盾牌啊嗱，好彩用煙霧啫。Can we stop？ 我做咩唔喐啊？喂。我死啦！玩嘢咩？哎呀！做咩唔喐啊？嗰個人係㗎，唔知點解係入收視。哇死！哇死！哇！我都係。對面好嘔。都唔係。你等我1v2力轉啊！即1v1力轉。得唔得血？得血。冇手尾。我死！我死啦！有冇搞錯啊？煙霧啊，仲要邊絲個火焰槍啊！你死硬啊！對面玩火蟲。Bravo。我加油！做咩？安靜。我死！哇！2個火焰槍啊！我死咗。嗰邊，走緊，喺度，good。係啊。我用散彈啊！我玩佢哋火焰我散彈。
死晒啊！佢有多唔多血？一半啦，一半啦。你多過佢，你多過佢。good good good，好少啦 ，good。漫步。請無視陳生。Patrick。有個好少血，好少。OK OK。我死咯！唔好擺入嚟。Oh my god！咩好啊嘛？你啲血少過佢啊嚇！咩？哎呀！你死啦你！我見到你啊！我都死啦！我攞咗四嚿斟水之後，我死翻去。我死啦！有兩個都半血，兩個都半血。粉紅色3半血，5條5個血就唔知。仲要殺咗粉紅色3先，粉紅色先 ，Oh my！殺唔到啊！冇錯住，冇錯。我死啦！好煩啊！去 pay to win 度咧，搞掂咗最嘔心嗰個啊！嘟吧嘟吧嘟吧靚嘟 ，good 啊 good 啊！喂，501分，繼續。嘟吧嘟吧嘟吧靚嘟，無限武器啊嘛。嘟吧嘟吧嘟吧靚嘟，唔夠人仲爭一個。夠 ，OK。要佢帶避人啦嘅，要佢帶避人啦。回根頭。做咩？OK。我想講，我超驚突擊步槍。玩 rifle 最尷尬嘅時候，全部槍用晒子彈。電腦。外星槍係外星槍係100幾呢以上先至。有人掛咗機啊！無啦啦。呢條好少血。係咩？70血都好少血。我可以破格
防我喎。我死！外掛，救我！死！外掛嚟啦喎！我10刀佢都死得咗。我死啦！煩到嘔，又要 RPG，有 Sam 嚟嘅。我而家會一粒聲都唔講 ，OK。唔知啊。Good。哇！有人用冇頭喎，我想講。我而家先發現。我死啦！冇可能喎！我死啦！冇可能！有搞錯啊！有 RPG。搞掂 RPG 先，搞掂 RPG 先。我死啦！殺咗佢先 ，good。冇乜血㗎啦嗰個。冇騷擾住。咩事？我頭先有聽到啊！玩嘢咩？我啱啱冇講嘢啊嘛。我整聲都聽到。點會啊？係啊。佢冇乜血㗎。兩個爆炸人嗰邊。你死啦！你唔好用呢個，你唔好用呢個。你真係傻喎！唔好騷擾我地址得唔得？ good，好少血。要死啦！攻！嚇！玩嘢啊！係咯。你哋可唔可以唔好騷擾我哋？你以為我就唔用 RPG 啊？哇！要升旗啊！你以為我淨係識用 RPG 啊 ？RPG 啊！我哋依鋪好可能輸。呢鋪紅色人剩低50血 ，good。我哋都要死。黑人好多血。good。黑人好多血。真㗎？起碼你要射過去一下。Yes！ 牛逼 ！RPG 啊嗱！唉，如果冇用 slingshot 嘅話，我一早死咗啦。阿妹攞張廁紙俾我。阿妹，攞張垃圾廁紙俾我。嗱，突然離開咗。 H 嗰個離開咗啊！
係咪啊？ 2.5兩冇可能嘅。你冷卻已經標住啦。唔夠人。仲有2日，我仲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我仲有11個，仲有11個 PASS 就可以攞到長矛。Spear 救人 ，OK。有個 YouTuber。咩啊我想要 ASD ？AFD 咩嚟㗎 YouTuber 啊，最高段位一段。 ？Yes， 有呢個有呢個。佢話Vinky 話好嘔嘅，係要食嘅話。佢哋做乜嘢是風火焰啊？未㗎。死！佢風火焰有一啲都唔嘔啦。風火焰嘅話就唔得啦。我哋火焰吹佢落街，然後再燒佢，再吹佢落街，佢哋就死啦。都係啱嘅，有個我死啦！哇！搞掂一個，好少血，黃金1好少血。嚇？Slingshot 啊嘛。我瞄遠佢，佢 auto 冇自動。Good。100呢嘅話，自動就會俾人。溫提得，佢見到你啦已經。佢走緊過嚟嘅。嚟緊。佢過緊嚟，嗰邊。小心佢，唔好攞呢個錘啊，大佬啊！你做乜嘢事啊你？你死啦！你做乜嘢事？嘥晒啲子彈啦！嚇！Oh my！ easy。你哋可能聽唔到佢把聲，因為佢收咗線，唔知點解冇電啩。Oh my god！佢應該漏電。RPG 我哋死人。Good 啊！俾人扣咗一滴血。
有啲死嘅。Good， 贏啦！唉，呢鋪完咗就咩啦？我死！阿大佬啊！死！誒，嗱有機會有機會，冇事冇事冇事。大佬啊！佢死人！佢飛緊喎，我手指。知道嚇，easy， OK， 我加19分 ，OK 嘅，開埋呢個呢條片就完啦。條片完啦 ，OK。好，咁呢條片就係咁多。如果中意我條片，如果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下次見，拜拜。